廣州嗰啲人寫啊，去滾係有規矩，唔係我哋諗嘅，佢哋諗啊。大家好啊！呢一日好幸運，同埋幾位美食節目主持人貝琪、奇人張同可樂姐姐到呢一間有43年歷史、滾都滾得有規矩嘅順德名店，試下佢哋嘅清水火鍋係咪真係咁打得先？一入門口睇到個榮譽牆，攞獎多多，仲要連續6年必吃榜添。唔係食家亦都可以搜得到嘅，真係有名有姓有聲氣嘅網絡美食達人。多謝貝琪，多謝貝琪，但係真正有料嘅係中山美食遊，你見到奇人將會出現嘅話咧，就知道呢間店絕對唔簡單。Hello， 新年好啊！我係石健好，我想中山好。其實今日嚟到試呢間店咧，就想試下嗰啲食材點樣好。呢間咧經營咗咁多年嘅老店，能夠屹立不倒，肯定有佢看家嘅本領㗎。對食材嘅極致追求，同埋一鍋清水能夠呈現嘅，我相信都寥寥可數嘅店。奇人張唔單止餐飲生意成功，口才亦都係相當了得，出口成文，真係佩服佩服。新聞女王有 Man 姐，餐飲界咧就有文姐。呢一餐由文姐負責充當服務員，幫我哋去滾嘅。開始之前，由文姐講解下點樣配個味碟。我哋順德人嚟咁樣，食材嘅原味，薑絲。跟住加埋辣椒圈、花生油同豉油，佢哋連豉油都有2隻，一隻鹹啲，一隻冇咁鹹，都幾細緻啊！手打鯪魚滑，冬天先有啊！手打鯪魚滑周圍都有啦，重記有咩唔同呢？唔係個個食得好似我哋咁樣，淨係用背脊魚嘅背脊，因為佢實身啲嘅，甜啲嘅。如果係有腩咧，佢係削啲，油脂重，佢冇咁爽口。原來重記嘅食材只會係揀最適合做嗰個菜品嘅部分，其他部分咧就會賣翻俾人哋。所以點解我哋啲嘢貴咧？就好似我哋牛脷坑咁樣，其實就係一條牛脷，要咗佢最根部嗰度，剩翻個前邊嗰個尖尖嗰部分，條脷嗰部分咧賣俾人哋做牛腩牛雜。魚滑煮好撈出嚟啦，哇！睇上嚟真係好結實喎。按文姐建議，第一嚿先唔點豉油，哇！真係好食喎，未食過咁爽口彈牙嘅鯪魚滑。佢本身已經夠晒味，鯪魚滑之所以咁爽口彈牙，係因為佢冇加粉，而且打完魚滑之後，佢哋會將啲水分摘翻出嚟。第二道上嘅係豬肉滑，佢哋嘅豬肉滑唔會打到好爛好碎，好有切肉嘅口感，而且裏邊加咗炒香嘅芝麻，既爽口又香口。第三道上嘅係蝦滑，見文姐好細心咁慢慢剝，因為呢個蝦滑並唔係全部打碎晒，而係蝦膠加半隻嘅蝦肉，剝落去嘅時候要確保每一嚿都有蝦肉喺裏邊。哇！你睇下幾靚，食一啖鮮爽滑嫩，真係好食。跟住落嚟係呢個招牌竹腸，據聞要食到呢個竹腸，一係要早，一係要預訂，唔係因為冇豬，而係符合佢哋採購標準嘅竹腸並唔多。睇到呢度，你哋有冇留意到佢哋放咗食材落鍋之後唔會搞凍佢嘅，而且亦都唔會大火滾，同我哋平時嘅習慣好唔同。呢個亦都係佢哋菜品爽脆嫩滑嘅竅門，亦都係佢哋堅持要揾服務員幫手煮嘢嘅原因。哇！呢個竹腸真係唔使講，你睇下有幾靚，一啖咬落去爽脆爆汁甘香，真係好正。重記創辦人潘松興先生今年已經76歲，但係佢依然堅持每朝早親自去揀食材。朝早6點鐘到佢係去市場，之後咧就有個司機跟住佢啊。以前咧就自己攞啊，而家就有司機跟啦，但係佢係踩單車過去㗎。踩單車去到買完餸之後咧，佢就去飲茶。司機咧將啲嘢攞翻鋪頭。呢個雞係江西雞，肥瘦適中有雞味，煮得啱啱好。跟住上呢個十分期待嘅招牌牛展，牛展下面係韭菜，煮嘅時候韭菜同牛展一齊落鍋。喂，文姐，牛肉嚟㗎，煮咗成20秒變晒色得啦啩，再唔撈起就翻車㗎啦。結果都係煮足30秒先上水，唉，冇眼睇啊！但係出乎意料，竟然係好嫩滑喎，滑到我差啲以為佢落咗食粉添。生粉幾多，佢比例啱嘅話，佢先滑嘅，就唔需要話製啲咩化學嘢落去，乜都唔使啊！強烈推薦大家試試。跟住落嚟就係啲珍稀部位啦。第一樣嘅係牛脷坑，就係成條牛脷淨係要根部嗰部分，真係好嫩滑，好有奶香味。第二樣珍稀部位係金錢，我儲翻一隻豬嘅糧俾你睇，一塊。乜隻豬得一塊嗱金錢？一塊幾大？佢係咁樣嘅，咁嘅，1、2、3，切開3。啊，咁我哋呢度咪成幾隻豬咯？大家數唔數到呢度有幾多隻豬啊？佢嘅口感咧係好爽脆嘅，好似食緊豬耳咁。第三樣稀有部位係豬鼻筋，一隻豬只得2條嘅啫。咁呢盤嘢咪攞到老母成尾家姐落佢老母嚟食我依家食咗一隻豬啦。豬鼻筋嘅口感好得意，外邊係肥肉嘅口感，但係裏邊咧又有少少韌性嘅喎。
第4樣珍稀部位係豬牙肉，一隻豬得2兩㗎咋，處理功夫亦都比較多，所以係搶手貨嚟㗎。佢嘅口感好彈牙，肉香好足，亦都好甜，真係十分之味。嚟到呢度呢，嗰鍋清水已經變成好好味嘅湯啦。咁呢個時間係最適合煮一啲索味或者淡味嘅食材啦，好似魚皮餃啦、腐竹啦、米粉啦、麵啦、蔬菜啊咁。可以咁講，重記由食材嘅採購、選用、處理、烹調嘅方式同埋順序，全部都有學問有講究。另外呢個打邊爐打咗幾十年嘅香港人都重新認識打邊爐係咩一回事。今日多謝中山電台、中山美食遊同埋重記嘅文姐，令我有機會參與呢一餐咁美味嘅飯局。唔係美食5星推薦，多謝關注，下次見。